Hi, this is Azalea and Benny. 好，咁呢一條片啊，最主要咧都係想分享翻有關 TOR 啦，或者搬運上面一啲嘅建議，仲有就係 LOTR 呢一啲入境英國之前嘅準備啦。TOR 嘅方面啊，咁其實你上翻英國嘅官方網站咧，佢哋都已經有一個完整嘅表格，咁你只需要啦透過網上填翻，咁然之後你打印出嚟，咁你咧就係去郵寄或者電郵都可以嘅。咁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嗰時已經冇 print 起身啦，咁其實你全程用翻電腦都冇問題。咁因為咧你係可以直接用翻電腦個 PDF 簽名，咁然後 send 俾佢就 OK，咁就唔一定話要先印出嚟再 scan 入去咁樣嘅。咁啊入邊最主要你都係填翻啲嘅個人資料啦、聯絡方式啊、電話啊、地址啊等等。咁啊如果你話地址方面啦，咁其實就注意翻你要有英國嘅地址，你先可以完成申請嘅。咁如果你嗰時好似我咁樣啊，我嚟到呢一度我先揾住所，咁點算啊？咁其實係可以後補嘅。咁啊，除咗呢一啲嘅資料啦，最重要你都要有翻一個 inventory list 啦。咁入邊要寫翻你帶過嚟英國嘅家當每一箱會係分別邊啲嘢。咁啊，呢一個咧其實我嗰時填咧咁都係好弱略咁去填嘅啫，就係譬如呢一個箱可能會係一啲嘅廚具同埋衫，呢一個箱可能會係一啲嘅燈具或者係一啲家居清潔用品，類似呢一啲啦。咁所以其實你就唔需要話寫到好詳細嘅，咁但係當然呢一個都係附翻你自己嘅 reference。咁所以如果你話我都想寫得比較仔細，當然亦都冇問題啦。咁如果你好似我咁樣，亦都會有寵物帶過嚟嘅，咁其實都要提供翻寵物嘅 health check 啊、狗牌等等呢啲咁樣嘅證明咯。咁呢一個嘅表咧，咁其實你透過電郵啦，好似我咁樣 send 俾佢。咁其實係第二日或者係隔一日已經會有消息㗎啦，咁佢已經會話翻俾你聽嗰一個嘅批核啊，呢一個嘅申請成唔成功，咁或者有啲咩嘅文件需要後補，咁所以其實成個過程都好快嘅。咁好似啱先提及到啦，我係嚟到我先整嘅，咁但係因為我家當都未嚟，咁我就唔需要處理退稅啦。咁但係因為我寵物咧已經跟我過咗嚟先，咁所以嗰個我就額外再填寫咗一個申請退稅嘅表格嘅。喺家當嘅建議方面啊，咁其實呢一個就真係好 depends 好個人嘅，咁因為都睇你有冇話有啲乜嘢你自己係想保留啊，或者搬運公司上面有啲咩選擇。咁但係我會約咧喺度提一提嘅原因係因為咧，我就經歷咗譬如呢一啲嘅廚具啦，或者吸塵機呢一啲家居嘅清潔用品咧，咁其實咧我就係全部都買多咗一份啦，因為其實相信我啦，咁呢一啲嘢你冇可能喺頭嗰一兩個月係唔用嘅。我知道有好多人啦，喺網上面都已經提咗好多要過嚟英國嘅香港人要斷捨離㗎啦。咁其實我嗰時咧，我都打算斷捨離嘅。咁但係因為呢一啲嘅物品啦，我喺過嚟英國之前嗰年幾我係自己住㗎，咁所有嘢都係全新嘅。咁而再加上咧，我喺嚟之前我都有嘗試過問下朋友啊，或者係嘗試轉售出去啊咁樣。咁但係因為始終都有一啲都仲喺我嘅身邊啦，咁又唔想嘥，咁我爹哋媽咪就話照寄過嚟啦。咁但係好明顯地啦，咁喺我嚟到呢一啲家當都未到嘅時候，咁我哋就需要買多份啦。咁其實都 not big deal 嘅，咁因為如果你話係吸塵機呢啲，咁我又有寵物，咁我可以有啲唔同嘅用途，咁我多一個咁樣咯。咁但係如果你本人你又唔想嘥錢，又唔想嗌位呢一啲嘅，咁你就可以真係認真咁去考慮一下。嚟到英國頭嗰一兩個月需要用嘅嘢，除非你可以擺到落去 hand carry， 或者係你有朋友可以一啲比較快嘅方式預先寄俾你。如果唔係，我係建議你捨棄咗佢哋啦。咁而家有網上平台有好多都係有二手買賣啊，或者係捐贈啊一啲咁樣嘅平台或者機會嘅。咁如果你係真係有呢一啲嘢家當，咁你不妨可以睇下可唔可以幫到人啦。咁到最後啦，去到 LOTR 嘅部分啦，咁其實 LOTR 咧，我相信網上都已經有好多詳細嘅資料，有好多唔同香港人過嚟嘅經歷咁樣㗎啦。咁我會分享，咁其實就最主要係我自己當時嘅情況啦。咁我當時嘅話咧，咁其實我就係同我父母一齊入境嘅。咁我第一個嘅關員啦，咁其實佢就似乎唔係太熟悉嗰一個步驟，佢知道 LOTR 要準備啲咩文件嘅，咁但係咧佢就可能就真係
都唔可以話佢唔熟悉嘅，佢只不過係真係按本子辦事咁樣啫。咁但係當中有一個咧，呢一個亦都係我哋嘅疏忽。咁喺呢一個銀行嗰一個存款嘅證明咧，咁其實我爹哋佢就冇打印到出嚟嘅，咁佢就純粹諗住出示嗰個電子銀行即係 e-banking 嗰個 statement。咁但係其實人哋咧就必須要佢出示 hard copy。咁我哋就有少少企咗喺度啦嗰時。因為又冇 hard copy 啦，咁然之後嗰度又冇 printer 幫我哋印啦，咁我都有嘗試就好有禮貌問佢啊，唔好意思啊，因為真係唔記得咗打印，咁如果我用 email send 俾你 O 唔 OK 啊？咁佢亦都係唔接受嘅，咁佢必須要我哋去打印出嚟。咁嗰刻有少少企咗喺度啦，咁點算好咧？哦，咁啊好彩啊，有另外一個咧望落比較高級少少嘅官員，咁佢又過咗嚟，咁佢了解咗個情況，知道我哋申請 LOTR 之後咧，咁佢就直接叫我哋行埋一邊啦。咁其實基本上我哋準備嘅文件咧，佢係所有都冇睇嘅。咁啊，佢純粹就問清楚你哋係咪 Hong Kong citizens 啦，你哋係咪有 Hong Kong ID 啦？出示翻你哋嘅 passport 啦，咁如果有 BNO 又俾埋佢啦，咁 BNO 其實你無論係過咗期定係已經 renew 咗都唔緊要嘅，咁總之你有你就遞埋俾佢啦，咁樣，咁然之後咧佢就叫我哋坐埋一邊㗎嘛，佢俾咗一份表格我哋填嘅，咁啊都係一啲簡單嘅個人資料同埋填翻你帶咗幾多存款過嚟咁樣啦。咁佢就喺見到我哋有齊呢一啲咁樣嘅資料文件咧，咁佢就叫我哋稍後等咗應該3-4個字左右啦，咁佢就已經拎翻已經吸咗 LOTR 印嘅 passport 俾我哋啦。咁咧好似我咁樣咧，我就已經係 renew 咗 BNO， 但係我嗰時嗰本 passport 係未收到嘅，佢仲寄緊去我香港嘅地址嗰度。咁我就淨係手上就得我香港嘅嗰本 passport 啦。咁我就真係唔係太記得我以前好細個個樣嗰本 BNO 我有冇俾到佢啦。咁但係我嘅情況咧就係我同佢講咗我 renew 咗，咁佢就將嗰一個印咧吸咗喺我香港嗰本 passport 度。咁我爹哋媽咪咧佢哋就冇申請到 renew 嘅，咁因為佢哋諗住橫掂都過到嚟，跟住1月又再整 visa 啦，咁就到時先再處理。咁因為畢竟你入去你唔一定需要有一個 physical 嘅 BNO passport 㗎嘛，只需要佢喺嗰個 database 揾到你以前係 BNO holder 就 OK 㗎啦。咁所以變咗咧，佢就我爹哋媽咪就出示咗香港嘅 passport 同埋舊嘅 BNO， 咁佢哋咧就將我爹哋媽咪嘅嗰一個印咧就印咗喺舊嘅 BNO 嗰度嘅。咁但係我相信呢個應該唔會有太大影響嘅，咁除非你話呢段期間你嚟到英國你係打算揾工，或者係你去租屋買屋等等，你需要再出示呢啲證明。咁如果唔係，其實你去到1月尾都會再轉㗎啦，呢個 visa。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做呢個分享咧，最主要就係有一啲朋友仔可能都會有問過我你可能入境嘅時候會唔會好難啊？會唔會搞咗好耐啊？佢有冇留難你啊？或者係要準備啲乜嘢文件啊？嗱，咁我呢度並唔係話呢啲文件你唔需要準備，記得要做一個盡責嘅人啊！咁你喺網上見到佢話我入境 TOR， 即係用 TOR 入境，需要用啲咩嘅，你都要去仔細咁準備好。咁但係其實以我嘅經驗咧，佢又真係唔會逐樣去查嘅。咁佢嗰時就好快嘅啫，咁同埋我嗰時我唔知點解咧，我一開頭睇資料我係以為都需要有埋嗰個肺結核嘅報告嘅，咁我最近啦網上都見到有啲網友分享，咁其實係整 BNO visa 嘅時候先需要啦，咁但係嗰時我哋幾個咧都係有 check 到肺結核嘅，咁又帶埋呢一個表格去，我媽咪咧就整咗一個咁厚嘅 file 啦，係啦，入邊有晒我哋3個人一啲唔同嘅資料啦，咁但係其實係完全即係除咗一開頭嗰一個官員之外，第二個官員咧係完全望都冇望過嘅，咁純粹填嗰個表，而嗰一個表佢問我哋存款有幾多，我哋填咗個存款有幾多咧，即係帶幾多錢過去咧，佢亦都係冇睇過任何嘅 bank statement 嘅，咁所以變咗就再次啦，唔係話你唔需要準備，咁但係唔需要太緊張，咁因為其實某個程度上啦，英國政府佢出咗呢一個 scheme， 佢都係希望可以吸納多啲人才啦，多啲人力資源啦，或者美其名啦，叫做可以幫到多啲嘅香港人啦，翻去媽媽嘅懷抱咁樣啦，咁所以其實佢哋最主要咧係核實到咧係香港人有香港 ID， 同埋你本身係有呢一個 BNO 嘅資格就已經可以咯。咁其實今次條片咧就去到呢一度啦。咁如果你再有啲乜嘢相關嘅問題啦，咁你都可以問我啊。咁不過呢一啲咧，其實我都相信你一定可以處理得到嘅。咁呢度純粹係我一個個人嘅小分享啦。咁希望亦都可以等大家啦，了解清楚多啲嗰個情況。咁另外有啲乜嘢唔明嘅地方嘅，咁我哋都可以再交流一下。
拜拜。